早晨啊，各位，我哋依家就喺南昌站，咁我哋挑戰就係搭晒南港島線同埋港島線、東涌線啊。係啊，我哋要挑戰搭晒呢幾個線嘅所有站喺半日之內。講你我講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日嚟到南昌地鐵站，咁咧我哋新好呢塊地鐵牌啦。咁我哋係打算搭咗東涌線之後，我哋挑戰係搭成條港島線啦、南港島線啦、東涌線啦，同埋如果有時間嘅話，會加埋九龍段嘅屯馬線嘅。咁我哋而家會喺南昌村入閘。咁我哋依家就喺南昌站啦，我哋依家要沿住東涌線去到東涌線，之後再一下飛翻過嚟呢邊係中環，之後再去堅尼地城，翻嚟金鐘，落嚟再上翻去，之後再過嚟呢邊喺呢一度完畢。咁樣睇下半日之內我哋今日就完唔完成到啦。我哋依家入咗閘之後，好似有一班車嚟緊啦。你諗啦，東涌啊，係咁遠嘅。哇！我哋要去上東涌線喎，東涌線咁遠嘅。好彩我田徑嘅可以跑得快。啊！上電梯，跑唔跑上去？算啦，都係唔好啦。我哋跑咗上嚟先發現，原來仲有4分鐘先到。南昌站拎到，架車嚟到啦，嚟緊啦，揸得好快。準備緊啦，我哋就要駕駛啊！警察快啲喐啊！我哋要上呢架車啊！我哋要先讓乘客落車，我哋上咗呢架車啦。我哋依家咧就係要由呢度南昌站，依家直接去到東涌，去到東涌站大約半個鐘啩。OK， 我哋依家就到咗麗景啦，不過我哋依家坐喺車尾，所以未到。我諗住玩喎，我有時即係講笑玩門，大家唔好玩門喎。我哋依家就準備到麗景啦。到啊！麗景站，而家到咗麗景啦。麗景啊！麗景，我哋到啦。麗景，拎到。我哋依家開始離開麗景站。呢邊咧就唔會好似啱先嗰一度咧係淨係一埲牆，呢度可以見到對面月台，而平時呢度咧都會有好多人喺呢度轉車去迪士尼，不過今日就似乎冇人去。對面有一個荃灣線嘅列車，不過我哋依家係去下一站係青衣，所以我哋依家就要下一站青衣。你唔好嘈住先，我哋依家咧就係要去青衣，要過海啊！我哋依家咧就開始過海啦，呢度都幾多船下。出啲怪音先。你唔好烏啊，跌咗落去。我哋梗係唔會跌落去啦。我哋地鐵上面，陣間個玻璃爛咗點算？陣間個門爛咗咁點算？4村8路3於華個航班。你講嘅嗰啲嘢，你大聲啲啊！如果唔係啲觀眾聽唔到㗎，因為你離個鏡頭咁嘅。各位，我哋而家嚟到青衣啦。嚟到青衣，你絕對冇聽到我哋啱先講緊啲乜。我哋而家呢個係我人生第一次嚟到青衣。你冇去過迪士尼啊？有啊，但我好細個唔記得咗。喺邊開㗎？哦，冇嘢啦，我哋到咗青衣站，咁啱有個人喺度。青衣站拎到，跑翻去車尾，啱啱好準備閂門。有冇嘢要講？冇嚇，俾你做乜？
各位，我哋準備離開青衣站啦，準備到迪士尼，即係欣澳站拎到。我哋依家就啱到欣澳，依家上翻車，依家就開始離開欣澳，下一站就東涌。咁如果我哋上完東涌，咁我哋又要去翻香港啦。係啊，我哋到東涌，我哋落咗車拍個照之後咧，嗰架車就直接掉頭㗎啦。下一站東涌。呢個係我有史以嚟過迪士尼嘅最短嘅時間，破咗世界紀錄啦已經。我哋都冇去迪士尼。欣澳啊！欣澳係迪士尼咩？係喎，好似講錯咗。似乎話時話，我尋日咧發夢都係關於地鐵，就係數茂坪站開咗，之後我去睇下嗰度咩樣。之後咧，我阿媽咧先再喺度嗌我起身，之後先至發現原來要返學，同埋佢未開，所以我好傷心。啱先我哋喺青衣拍集我哋離開嘅時候咧，突然間有個佢咧就講錯咗欣澳讀咗迪士尼，之後有個怪叔叔咧就喺度鬧我哋，所以冇講，等緊佢睇到我哋，唔係，所以我哋一定俾人死，所以咧我哋即刻 cut 咗，所以我哋先冇咗嗰一段。我哋依家就到咗東涌站，紫色嘅東涌站。嚇，東涌站唔係橙色嘅咩？紫色㗎，紫色咩？太耐冇嚟啦，落車。東涌站 get 到，同埋東涌站嘅冷氣係非常嘅涼爽 ，very good。依家超大冷氣，同埋空氣質素好好，永遠支持港鐵。係咁啱，依家係2月，所以天氣都熱咗啦。我都着短袖㗎啦，入面其實都。啱先佢就整得咗10分鐘，依家就剩有2分鐘，咩意思啊？咁我哋月台又係2分鐘，對面月台都係2分鐘，不過車都未到。因為我哋為咗避免個怪叔叔嘅跟蹤啦，所以我哋會等下一班車。等下一班車，即係2分鐘一班呢度，平均2分鐘一班。2分鐘定係8分？2.25秒一班。OK， 我哋依家就到咗欣澳啦。不過咧，啱先就已經影咗，所以我哋就唔需要影啦。哇！欣澳就得呢一個出口，就係 A 出口。欣澳呢個係東涌線嘅尾站。多謝乘搭港鐵。呢個唔係東涌線嘅尾站啊！喂，你影埋隻樣喎，你 cut 咗我。欣澳，我哋依家咧就翻嚟呢一度九龍青咩衣啊？呢度九龍啦，麗景啊，下一站。係啊，麗景啊。你準備到麗景啦，依家都準備去入閘，所以我哋應該到奧運先再需要影相或者我唔知咩拎到個嘢啦。你有冇嘢要講？冇啊。冇啊。咁好啦。你咧啱先奧運站嗰度咧，嗰個門咧先啱開咗之後，我哋準備出去咧就關咗，之後依家我哋已經到咗九龍站啦，所以我哋就喺我哋九龍站影。各位，我有 iPhone。你有 iPhone 17？iPhone 17 Pro Max？ 係啊。係啊。真係假㗎？有財富喺實力。你真定假㗎？真㗎。真定假㗎？真㗎。九龍站攞到，快啲衝落去！你衝翻去。OK， 我哋依家咧就準備到香港站啦。香港站。呢個係東涌線嘅尾站，多謝乘搭港鐵。香港，這是東涌線的終點站，謝謝乘搭港鐵。Hong Kong, enter the Tung Line. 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on the MTR. 香港站。Oh yeah！ 點解個字咁細嘅？香港站拎到。我哋依家咧就去港島線，之後我哋搭去堅尼搭去
係堅尼地城啊，好似我唔記得咗個名。之後我哋會去個南港搭晒成條，之後再去翻柴灣。係，所以我哋依家就去堅尼地城行過去，依家行去中環站先，之後再過去。咁樣我諗應該中環站咧都會影一張㗎啦。中環站 get 到，喂，快啲上車，快啲上車！啱啱好有架車，啱啱好有架車上到，有位坐前面。請勿靠近車門，前不要有咩要講？冇，我哋中環站 get 到，上車，閂門啦！哦 ，nice！ 差啲死啊！差啲死啊！閂門，無力關門。咁我哋而家即將駛嚟呢個上環站。IG 嗰個人喺度玩門，玩下直接夾爆個手指，跟住就喊，碌地喊。西營盤站 get 到，特大西營盤，上翻車。各位唔好模仿啊！呢個係好安全㗎。係啊，好安全。因為我哋有同地鐵溝通過嘅。港大學站 get 到，上翻車。OK， 上頭。你因為俾個地鐵司機睇到啊，係超級尷尬。真係俾地鐵車長。係啊，好尷尬啊！望咗你拍片。係啊，嗯。地鐵嗰一定諗呢個兩個一定係一個嚟嘅。堅尼地城拎到。嚟到堅尼地城亦都見到兩個，唔係一個切咗一半嘅蘋果喺度，好大個。呢度有啲人喺度啦，咁樣上面啲燈就射落嚟，咁樣都幾特別下。你點未食午餐咁樣就順便食個三文治先。我哋嘅列車嚟到啦，我哋依家上車。哇！由車尾跑到車頭，超攰。不過我哋依家上。呢架車係非常之熱，我呢架車真係超熱啊！有個燈係超級涼，係超級凍。之後搞到我而家個屁股超級凍。好熱啊！請勿靠近車門，前不要靠近車門。超級熱。 From the train doors. 我哋依家下一個要影相，下一個要影相嘅地方嘅站咧就係金鐘啦。之後我哋就直接喺超級電車站嗰度轉南港島線咁樣。同埋而家已經好夜，而家係9點10點啦。係啊，依家9點10點㗎，佢大約咧要11點嘅時候翻到屋企，所以我哋大約10點嘅時候應該完下去到柴灣啦。應該唔會㗎，因為我哋會喺南港島線嗰度結束。係啦。係應該喺南港島線嗰度結束㗎，因為即係有可能唔夠咯，所以我哋應該挑戰失敗㗎。鐘一度拎到 ，OK， 我哋依家去。南港島我哋依家去南港島線，咁我哋應該坐車頭咁樣可以睇到前面啦。呢度金鐘轉車站真係好靚好大啊！之後超多扶手電梯，扶手電梯之地啊，天堂啊，扶手電梯之天堂。南港島線喺係我哋咁我哋而家就唔會搭 lift 㗎，因為呢度好多長者，咁我哋就盡量唔影響啲公共嗰啲設施啦，唔阻住啲長者。我哋依家就喺南港島線，我哋都唔係幾知道喺邊，所以我哋揾下路。同埋啲老人家咁樣俾我哋坐下扶手電梯。係應該呢邊。睇路牌。路牌我哋要落一層嘅。喺呢度上面一個扶手電梯，再上面再有一個，之後呢度勁多人，仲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有6個扶手電梯。7部之後全部投入晒服務。係啊，哇，真係超多人。前面前面都仲有人㗎，隔離呢個唔係冇人㗎，係有人嘅，超多人。之後我哋後面係完全冇人㗎。哇！後面完全冇人。之後咧，我哋前面咧亦都係超多人啦，同埋呢個扶手電梯都超長，係2層咁長啦。我哋而家就要喺呢度金鐘上海洋公園，再去黃竹坑，再上利東，
再去 South Horizon，即係海怡半島。咁我哋依家就係行呢一邊去搭南港島線。各位睇下幾多人？又而家好多人啦，咁我哋都唔知道有冇位坐嘅。真係，你睇嚇超多人。或者我哋會企喺度啦，因為我哋會企喺度介住個鏡頭俾大家睇，睇嗰個因為個自動駕駛，咁我哋就會俾大家睇咁樣。係啊，睇車頭咯，睇下嗰啲可以見到啲咩。而家咧就上咗南港島線咁樣，都好多人嘅。你哋都見到後面反光超多人。我哋依家係夜晚，我都唔知點解咁多人啦。不過係啊，我哋就俾你睇下呢度出面盞有燈嘅時候，即係有嘢睇嘅時候，就俾你睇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俾你哋行車片段。3, 2, 1. Stay with me. 真夜中の街下一站就海洋公園，我哋唔係去海洋公園玩嘅，我哋係去拍片、影相，1秒之後走。海洋公園站 get 到！我哋有壞消息啊！我哋依家到達金鐘，不過已經夜晚10點，而佢需要1個鐘先可以翻到屋企。佢需要夜晚11點咧就翻到屋企。絕對唔好問我哋點解咧？出面仲係仲係朝早嚟嘅，不過因為我哋用咗 AI 整嘅。係啊，我哋用咗 AI，所以千祈唔好問啦。哇！我哋挑戰失敗，希望你哋中意我哋。金鐘站 get 到，我哋已經 get 咗啦。希望你哋中意我哋呢個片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同埋 share。拜拜。